個機械人嘅 system 咧，其實就喺右手邊呢個位置嘅。咁個醫生咧做手術嘅時候咧，其實就坐喺呢張凳度，就望住前邊呢個大電視去做嘅。呢兩個手掣咧，其實就係控制嗰兩支嘅機械臂嘅。咁地下有啲腳掣見到嘅，係啦。咁右手邊就係控制嗰啲機械臂啦，左手邊咧就係控制嗰個顯微鏡嗰個鏡頭。早報記者，首先想問，今次見到就話係全球第一次。我哋用手去做接駁，咁你見到兩個肩頸啦，包括個眼睛啦，係啦，咁個大電視去睇咧，咁相信會有改善嘅。輔助手臂咧已經完成咗48天手術，咁其實講咩辦法嘅？用機械臂其實可以話係幾乎完全冇手震嘅。頭先你見到我戴住 3D 眼鏡去做手術，因為我優勝之處咧就係有嗰個景深啊，係啦。咁呢個其實都好重要嘅。另一個難處就係好多時做手術嘅醫生會為咗遷就個鏡頭、遷就個病人咧，會可能企啊或者姿勢啊係可能係好奇怪，係好唔舒服嘅。我哋用嗰個機械人，因為個醫生其實係可以坐喺一張凳上邊，咁其實係成個人係會放鬆咗